滾滾長江東逝水，浪花淘盡英雄。是非成敗轉頭空，青山依舊在，幾度夕陽紅。朱古力三國網上版開呀！朱古力三國網上版又嚟啦！上個禮拜又好緊張啊！上回講到曹操就着草，咁就立咗一件呢，陳宮就走去幫佢。兩個人逃走嘅時候呢，都發生咗好多個小插曲啦。陳宮就見盡曹操嘅心狠手辣嘅一面啊！哇，原本以為你一個正人君子，點不知原來你係一個心狠手辣、自私自利嘅大豺狼嚟嘅。越覺得越唔對路啦，開始冇人對佢。話說兩個人呢，避難嘅時候呢，去到一個地方可以露宿一宵。曹操晨咁早就冧咗。正當陳宮睇到曹操熟睡嘅時候，把心一橫就拔起把劍想掹雞嘅時候，唔知點解心頭裏邊嘅諗法突然間180度轉變咗。有把聲音同佢講：我為到國家，官都唔做，跟佢嚟到呢一度。而家如果我殺咗呢個人，滿手鮮血嗰個人咪我，咁我咪不仁不義。既然如此嘅話，都係我哋各行各路啦。你都唔係我心目中嗰個英雄啦。結果陳宮就細細聲收埋翻把劍，將所有自己嘅行裝呢就擺晒上馬度。天都未光就漏夜就離開咗曹操，閃咗咯。話說曹操瞓醒嘅時候，咦，唔見咗個陳宮嘅，望嚟望去都唔知喺邊度。突然間就好多個片段諗下諗下，做咩放我飛機呢？我知啦，梗係陳宮呢個人聽到我講嘅嗰幾句嘢，寧教我負天下人，不教天下人負我。呢個陳宮梗以為我係一個不仁不義嘅人啦。哇，我都要快啲走啦，萬一佢 call 咗啲官兵嚟撻我點算啊？快啲執嘢走人咯。跟住呢個曹操呢，就攞晒啲嘢呢，漏夜就去到陳留呢個地方。當時曹操嘅老豆亦都喺陳留呢個地方啦。兩者爺就可以聚一聚啦。曹操就將佢之前發生嘅事一五一十就話俾佢老豆聽。咁再同老豆講啦，喂，老豆，我而家有個諗法，呢個朝廷都係腐敗噶啦，不如我哋搞單大茶飯出嚟做啦。但係一定要靠你啦，我哋呢兩仔人賣晒我哋啲家財，整支義勇軍出嚟，創立一個新嘅勢力去對抗呢個俾董卓所壟斷嘅朝廷啊！咁做老豆梗係支持個仔噶啦，睇到而家個天下都係立立亂啦，董卓都唔係大好人，梗係撐佢啦。咁但係老豆講：喂，阿仔啊，我加埋你啊，都係得雞碎咁多錢，邊度有錢搞義勇軍啊？都要揾條大水喉肥住先得嘅。嗱，我知道陳留呢個地方啦，有個有錢佬，又有義氣，又仗義疏財。嗰個人呢，叫做魏宏，好搭水噶。如果得到佢相助嘅話呢，大事可成啊！咁啊，話說曹操同阿爸呢已經準備就緒啦，喺屋企就 set 個良朋歡聚宴，請阿魏宏兄友屋企飲翻餐食個飯啦。飲咗兩杯嘅時候，急不及待呢，就同阿魏公講啦：魏公，你都有眼睇噶啦，而家漢朝已經立立亂啦，邊度仲有皇帝噶？我真係戥啲百姓好可憐啊！呢個董卓個死肥仔，大致阻住晒，欺壓我哋啲百姓，欺壓我哋皇上，我真係而家恨不得煎佢皮，拆佢個骨。細佬真係想康復呢個社稷，但係我自己又唔夠炮啊！魏公，你係出晒名，又有黑又有義氣嘅人嚟嘅，你可唔可以幫細佬一次？幫我就等於幫呢個國家搞掂呢個董卓，好希望可以挽救呢個漢朝。魏宏聽到嘅時候拍爛手掌，熱淚盈眶。好，我真係等咗呢日好耐噶啦，我係有心無力，我都老啦，我冇嘢多，錢又最多。今日遇到你呢位英雄，係我嘅萬幸。既然曹操你咁有大志，冇問題，幾大係幾大，燒賣係燒賣，我將我所有嘅家財全力 support 你，你去搞啦，錢個方面冇問題。曹操聽到開心到不得了，
梗係宣傳啦，好似之前朝廷招攬呢個義勇軍咁樣啊，整晒 banner，整晒宣傳單張。而家曹操曹氏勢力開始招聘呢個義勇軍，豎起一支白旗啊！嗱，個書係咁寫，豎白旗啊，上面有2隻字，叫做忠義。個個睇到忠義，邊度抵擋得住啊？深深被呢個曹操嘅魅力所吸引住，應徵嘅人士簡直多不勝數啊！好似啲雨水咁密密麻麻咁滲喺呢個陳留呢個地方。呢個 moment 梗係要介紹下曹操旗下有啲咩猛將啦。嗱，有玩過《三國志》都知啦。一開波玩曹操嘅時候真係好 easy 噶，因為佢手下真係猛將如雲嘅。第一位要為大家介紹就係陽平衛國人樂進。另外一位好抽得嘅李典呢，亦加入曹操嘅旗下。點知兩個咁少啊？為人熟悉嘅夏侯惇啊，獨眼龍，加埋佢細佬夏侯淵，兩個人再拉埋幾千嘅兵馬呢，亦都紛紛加入曹操嘅旗下。原本都介紹過啦，曹操並不是姓曹噶，係姓夏侯噶，所以呢兩位都係佢同族嘅兄弟嚟嘅。點知4個咁少啊？講完夏侯兄弟，都要講下曹氏兄弟啦。大家記唔記得有邊幾個啊？曹氏兄弟當時馬上 join 曹操嘅話，就有曹仁同埋曹洪，亦都加入咗幾千個兵馬呢，加入曹操嘅軍團。咁啊，曹操見到呢兩位武藝高強，調動軍馬亦都非常之熟練，非常之開心。突然之間，手下猛將如雲，亦都不費吹灰之力，已經有幾千嘅兵馬跟住佢揾食啦。幕後嘅大水喉阿魏宏亦都盡出佢嘅家財，將所有嘅義勇軍呢添置所有嘅兵馬同埋盔甲。呢個魏宏係最勁嘅大水喉啊！正所謂我哋嘅榮譽贊助，仲有好多叫白銀贊助、黃金贊助咁樣嘅，不計其數，係咁送啲兵糧啊馬。一時之間，曹操嘅勢力突然間崩得好快，成為咗其中一個強大嘅勢力啦。好，當時陳咁早已經撩咗翻去佢自己嘅鄉下袁紹啦，亦都組成咗另外一支兵團，兩股嘅大勢力就 join 埋一齊開個高峰會議。曹操同袁紹就齊鬥咗封多橋文，send 俾各路嘅諸侯，希望佢哋可以匯集晒一齊去討伐呢個董卓。咁呢封多橋文 send 晒俾東南西北各方嘅地方諸侯之後呢，哇，反應非常之好。加埋曹操呢個發起人，總共有18路嘅諸侯呢，聚集埋一齊去討伐呢個董卓。嗱，咁有邊幾個啊？咁啊，大家為人熟悉嘅，譬如有袁術啦、孔融啊、鮑信啊、陶謙啊、馬騰啊、公孫瓚，當然唔少得啊孫堅同袁紹啦。講咗曹操咁耐，係時候我哋都要翻轉頭講下劉關張啦。好耐都冇講過劉備。劉備呢個世界仔呢，好鬼精叻嘅。劉備當時做緊乜嘢？打緊政府工嘛。之前講過啦。咁啊，佢就封咗呢做呢個平原縣嘅縣令。但係劉備心裏邊最想做嘅就係皇帝，點會唔把握呢個咁好嘅良機呢？話說呢個第14路大軍喺呢個北平嘅太守叫做公孫瓚呢，出15000嘅精兵呢，一齊去討伐呢個董卓嘅。公孫瓚同呢個劉備呢係有啲淵源嘅，曾經一齊呢去打過黃巾賊。劉備收到風，公孫瓚呢會路經佢管轄嘅地方，就係呢個平原啦。call 埋佢兩個細佬，喂嗱，今日咧就唔好搞咁多嘢啦，我哋晨早去市集嗰度咧買塊靚布，嗰塊布咧有咁濕得咁濕，撐死人嗰隻。咁啊，劉備啊揀咗隻黃冚冚嘅黃色，跟住咧就齊就整咗塊大旗出嚟。咁兩個細佬問佢：喂，大佬你搞乜鬼啊？無啦啦整支旗做乜鬼啊？哎，你唔好理我啦，總之我搞呢樣嘢有我哋着數啦。三兄弟夾手夾腳整一支大旗之後咧，就乜鬼都唔做，就碌咗出去個縣嘅門口嗰度啦。搵到棵樹咧，就動起支旗喺度守株待兔。嗰隻兔仔係邊個啊？咁梗係呢個公孫瓚啦。
劉備要攞到公孫瓚嘅 attention，都要花少少錢買啲布翻嚟整支大旗，等佢遠遠都及到有啲嘢。結果呢條計仔真係使得，公孫瓚喺遠處已經有啲黃冚冚嘅咩撐住佢隻眼，咁啊想知道發生係咩事啊？話係咪金嚟噶？咁啊結果就越行越近，越行越近嘅時候，原來就有3個人凍喺度。咦，咁熟口面嘅呢個人邊鬼個呢？哦，你咪阿細佬啊劉備。哇，兩兄弟見到嘅時候梗係開心到不得了啦！大佬，我係劉備啊！喂，你點啊呢排？仲記唔記得我啊？我好掛住你啊！公孫瓚見到劉備梗係開心啦！哇，咁都見到你嘅，真係有緣啊！係啊，大佬，專登喺度伏你噶嘛！哎呀，唔好講呢衰嘢啦！我收到風啊，你會路經此地噶，所以我哋神咁早3兄弟呢已經動咗喺度，恭迎你來臨啦！我知道你啊路途遙遠啦，出邊沙塵滾滾。喂，不如咁啦，你帶晒你啲軍馬入嚟我呢個縣仔嗰度飲啖茶都好啊！公孫瓚就見到支旗同埋劉備，亦都有2個威風凜凜嘅人喺佢後邊跟住佢。咁啊好奇之下就問啦：哇，你後邊嗰2位好濕下，咩人嚟噶？哦，呢2位咪我結義嘅細佬咯。嗱，呢個呢就係關羽，嗰個就係張飛啦。2個啲武力都90幾噶，好湊得噶。公孫瓚梗係講：哦，聽過你哋嘅大名啦，打黃巾賊好有功嗰2位啊嘛。喂，咁你哋而家撈緊乜嘢啊？哦。阿關羽呢就係騎馬嘅弓箭手，張飛呢就係步兵隊嘅弓箭手。公孫瓚聽到，哇，唔係啊嘛，哇，咁真係嘥料啦！咁好嘅材料，點會做弓箭手噶？嗱，不如咁啦，唔好嘥嘢，而家我啊拉大隊去打董卓，個天下嘅諸侯呢都一齊聚集喺個地方度嘅。如果你唔介意唔撈你份官嘅話呢，嗱，我哋一齊去打董卓，就好似以前打黃巾賊咁啫嘛，一齊去康復呢個漢室，你覺得點啊？當然冇問題啦，大佬，你用得着我嘅地方盡管去用啦，唔單止咁，仲去為正義而戰添。我對漢朝忠心耿耿，我梗係要拼咗條命都要打死呢個董卓噶啦。各位識撈嘅朋友都要學一學劉備。劉備神咁早都知有單大茶飯咧已經發生緊，亦都神咁早亦都知道佢嘅哎呀大佬公孫瓚亦都會路經此地嘅，亦都證明咗劉備呢個人唔係咁簡單噶。正所謂深謀遠慮，神咁早已經計算晒啦，就為求都係想公孫瓚帶佢一齊上去呢個大舞台上面尋覓另外一個機會。究竟呢18路盟軍打董卓打成點呢？下個禮拜朱古力三國帶大家重現經典場面，3英戰呂布啊！